好啦，呢頁咁呢題呢，就佢話分散市區擠迫嘅人口，佢個意思係話呢，你啲人又係分去唔同地方住，咁俾佢喺唔同地方居住啊，咁嘅意思嚟嘅。咁所以答案係 D。咁呢題就增加發展嘅土地，即係話我哋會多啲土地去起樓或者點樣，咁應該係咁樣啦，增加土地填海。咁呢題佢話聯繫分散嘅地區，聯繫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大家可以好快咁樣，或者佢可以有唔同方法由兩個地區之間往來嘅。咁所以係隧道，佢可以幾個區之間啲人可以互相去咯。咁同埋呢個鐵路，鐵路亦都係方便唔同區之間嘅人咧互相往來，所以往來。咁所以就叫聯繫咗。咁呢個分散係嘅意思係想佢哋去唔同地方住，咁所以係新市鎮啦。咁呢個土地發展增加土地咧就係呢個啦。